大家好，我係金牌設計師黃生。咁今日嚟到朗天苑就係起貨單位，介紹俾大家睇一睇。跟住呢度就係大門呢度咧，我哋做咗個坐位啦。咁呢度做咗個鋼琴鍵啦。咁呢度做咗個圓弧位同埋呢個玻璃 display。有啲儲物空間，同埋呢度做咗滲光嘅燈帶，下邊都係做咗燈帶用嚟放鞋。呢度咧就到時呢度就係放雪櫃嘅位啦，遮住咗個總電箱。廚房呢度我哋做咗個 L 型嘅櫥櫃，咁呢個吊櫃下邊有滲光啦，跟住就有一個大嘅星盤啦，跟住呢度就做咗個櫃桶啦，跟住呢度做咗個拉籃啦。即係拍個全景嘅到前景。到呢度咧，我哋做咗個 PD 門啦。PD 門入嚟咧，呢度咧就做咗個上下廁所櫃啦。係啦，做咗一個一體盤嘅面盤啦。跟住呢度做咗個半圓嘅玉屏啦。好，細房呢度我哋就做咗個暗門啦，連埋個獅子櫃做咗個暗門嘅 panel 啦。跟住呢度就做咗個書台啦，同埋呢張床啦，有床頭櫃同埋衣櫃。係掛衫。下邊就係櫃桶啦。好啦，嚟到 TV 櫃啦。TV 櫃呢度做咗個玻璃飾物啦，飾物櫃啦，做醒視啦。喺呢度就做咗個掛牆嘅電視 panel 啦。下邊呢度就做咗一排櫃啦。呢度就係窗邊嘅，下邊都做咗一排櫃啦。呢個主人房呢度做咗個暗門設計啦，咁開咗就係主人房呢度。咁呢度做咗個衣櫃啦，做咗個圓角衣櫃啦，同埋呢個書台啦，同埋呢個5尺床啦。翻個油壓床，咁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呢個簡約嘅暖色系嘅，大家都可以諮詢我哋。咁大家有需要可以過嚟免費諮詢報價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